今日係準備嘢食日，好多嘢搞。通常一星期嘅安排就係逢星期一我會準備一個星期要煮嘅嘢食。通常朝頭早送完返學，跟住之後就會去買餸，買餸之後呢，跟住下晝就開始準備嘢食啦。而家要準備定啲汁啊，因為小朋友好中意撈汁嘅，尤其係第二嗰個女Hania，佢好中意食蘑菇汁㗎。雞翼又要剪開一半，因為咁樣可以方便佢哋食。變咗呢個蘑菇汁啦，KFC 嘅蘑菇汁。Faria 話要食呢個，小朋友開始大個，佢哋嘅口味開始有唔同。工人姐姐煮嘅嘢又好單調，滿足唔到佢哋嘅需求。我哋就梗係希望佢食得豐富啲、健康啲啦。所以煮飯呢一 part 又要我負責。細佬食嘢呢，佢其實好多嘢都食，但係就係唔食菜，所以又要諗下辦法點樣吸引到佢要食下菜。正正經經俾佢不飯食嗰啲呢，佢食食下又唔食喎，咁就試下俾佢自己食壽司，咁樣用手食，睇下會唔會好啲啦。順便又當親子活動俾佢玩下，整下嘢食咁樣啦。但係家姐就最捧場，乜嘢都要試，乜嘢都會玩，因為佢最中意係錄影啊嘛。佢嘅表演欲真係好強，真係好犀利。不過我嘅目的都係想去可以食得健康啲、豐富啲。可能你會問中間嗰個呢，第二嗰個女點解冇佢㗎？因為佢嘅口味又係令我好頭痛嘅，需要俾好多時間去接受一啲新嘅食物嘅。真係3個嘅口味都唔同。學生姐話齋，用食物傳達我嘅愛俾佢哋，希望佢哋感受到咯。